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我第一日拍片啦，咁咧所以咧呢個頻道咧係主要都係拍一啲比較輕易知道點樣玩嘅 game 啦，例如我而家玩緊嘅 Rival 啦，都係一啲咧比較易玩少少嘅 game 嚟嘅。咁咧呢隻 game 咧主要就係玩槍擊遊戲啦。咁咧大家咧，我今日咧就係因為咧有個更新想玩下。咁因為咧今次呢個更新咧係有免費嘅夏日皮膚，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想試下玩嘅。咁多數咧有時候咧，我諗大家都有機會有啲觀眾知道邊個係叫做 WP1057呢個人嘅。咁呢個人其實係我同學啦，係咁佢成日有時候要同我打機嘅。咁佢咧有啲事咧就唔玩住先嘅，即係唔同我講。OK， 咁咧而家就開始我哋嘅玩啦。首先我就打開個任務睇下先。Oh my god！ 真係爭3場我哋就可以到呢度啦。咁之前已經玩咗勁多啦。我已經有準備過啦，已經去到143啦。咁我最中意玩嘅小刀。之後咧我會公布大家睇，我今次做嘅挑戰咧係全場都係玩小刀。咁咧我就可以唔使搞咁多嘢。即係唔使開槍，因為開槍係最垃圾，真係好想同大家講。好，我哋第一場啦。咁今次條片係會有機會短少少，因為今日第一條拍片啊嘛。遇到50秒，大家記住手機嗰啲一定要注意少少，因為嗰啲有機會都係好勁。OK， 嚟啦 ，focus。嗱，佢有22連勝，大家唔使緊張。我幫佢嗰22連勝斬斷咗，有把刀斬斷。可能佢嗰22連勝都係，哇係，嗱，呢個應該22連勝真係，佢係玩唔知乜槍嘅啫。我開始下啦。喂，唔係，我想問下大家啫。你哋覺得有啲古怪，成件事係完全有啲唔科學。追翻少少先，先可以追翻少少，應該公平少少啊嚇。係，因為佢呢個小刀咧一定100%做，如果唔係咧你一定輸。咁而家諗緊辦法就係可以令到佢引過一個位置咧。係點做可以？我唔用飛刀我搞，好少先會用飛刀嘅。嗱，我咧就呢啲咧就嗱，大家可以喺個留言度講你哋嘅名，咁我可以嘗試加你好友啦嚇。啱啱扣咗我4分，算好咗少少嗰個位，因為咧佢真係有啲難度，即係你哋真係有啲神將嚟啦。因為其實咧我喺個電腦度咧裝咗個神 ，Oh my god！ 大家要擺兩步啦，呢啲嘢搞唔掂。我玩槍玩成，好驚嗰啲，特別驚喎，我可以注意呢啲嘅，唉輸咗。佢呢啲先得戚啊！即係唔係人人都係咁話嚇，即係佢呢啲咁嘅連勝都係咁樣拗分嘅。咁今日之後咧打翻幾場就算，唔好搞咁多。咁咧而家 loading， 咁啊講少少俾大家聽先。咁咧我同佢打機嘅話咧，咁我而家係第一次拍片就所以咧我就未知道拍完出嚟效果係點樣，所以希望大家體諒下，唔該晒。咁而家咧都係打緊手機嘅101 ，SOS 冇乜分別啫。OK， 試下先。卡咗我。我有嘗試差啲。得。咁其實都有幾個刀皮，陣間咧玩埋呢。我諗咧，多數都玩埋贏3條都可以俾大家睇下。
佢人用原皮小刀，因為冇皮膚卷，因為冇拗幣嗰啲之類嘅嘢咧，先至會咁樣用法。係咧，其實咧個 hit 波都幾大，我暫時有得可以用下。睇想挑戰我下。佢整個跳板唔知做乜咯，你會有啲覺得。我發覺我行第二條捷徑啦先。雖然啱啱我想講啱啱嗰下咧，我覺得係正次嘅，可能拼嘅問題啦，拼嘅關係啦，所以先至會咁樣啫。我哋繼續。哦 ，OK，繼續。哎，今日真係玩埋一場，收工。因為咧，我諗真係你見下面呢個時間，我諗有啲夜，所以咧我諗差唔多我哋要高住暑假。你即係而家呢個時候放緊暑假，你都係大都有時間。OK， 今日就係搞住兩場咁多先嚇，睇下佢又減咗分。咩啦？首先佢呢個有啲奇怪嘅，確實係。我發覺我手掣有啲奇怪，等夜埋嘅，真係想收工啦。我再睇下先。OK， 唔緊要。我哋今日放鬆少少，俾啲空間自己。就算今鋪輸咗，我都搞你唔掂。今其實呢條片都係試下睇下我拍完條片之後有幾多個 like 啊，我應該係0啦。即係你一日都冇20個訂閱，20個 like 就點樣？講真嘅。你哋我諗咧，見個 slingshot boy 都有喎，呢條友咧，我真係其實有啲唔明點解可以，佢嗰個突擊好衝啦咁。哇，係，即係嘢即係玩得多都搞唔掂，你寫嘅。OK， 搞唔知呢個咩刀嚟啦。即係我講嘅唔係講緊呢把係咪好用，我係講緊係啱啱嗰下，即係有反都有成㗎嘛。而家還Holy！ 點啊？都冇佢睇算，我諗咪正常，等我。都一個嚟啫嘛都係 ，OK， 咁我直接一下殺咗佢，冇佢啲保護咁都冇。藍精靈咩咁好 ？Holy！OK， 算啦。好，咁咧，我俾埋大家睇，其實我有咩刀，其實刀咧係最多皮膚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咁我而家就係用咗呢幾個。呢個就係，但我覺得呢個唔係好靚。呢啲咧唔係 OK， 我覺得呢個好高，呢件最靚。即係嗰個紅色嗰啲唔計嘅話 ，OK。咁然後咧夾埋嗰啲皮膚嘅話咧，有咁多個喎。嗱呢個咧就係最新嘅，我開箱開到嘅。找刀我之前喺個每日度用599歐幣買嘅，呢個都係599歐幣買翻嚟嘅。其實呢個咧，你咧調轉顏色真係幾靚嘅，我之前都用呢個嘅。好，咁今條影片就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